Hello， 我係 yannie， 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減脂嘅青咖喱檸檬雞絲。咁呢一次用到嘅材料都好簡單嘅。咁首先肯定主角雞胸肉啦。雞胸肉嘅話，其實大家可以換成牛肉啊，又或者係羊肉都 OK 嘅。咁蔬菜部分嘅話，我自己今次就會用到呢一個水果嘅彩椒啦。咁普通嘅彩椒其實都 OK 嘅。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食一啲咁嘅彩椒嘅話，可以換成一啲車厘茄啊，又或者係青瓜都冇問題。咁下一個就係呢一個洋葱啦。洋葱嘅紫色同埋白色嘅都 OK。咁跟住最尾呢一個就係喺醬汁部分會用到嘅一個青檸，青檸嘅味道相對嚟講會比較清新少少。咁如果買唔到青檸嘅話呢，就可以用呢一個黃嘅檸檬嚟替代，又或者如果真係揾唔到一啲新鮮嘅檸檬嘅話，就可以用一啲檸檬汁啊，又或者係一個白醋嚟替代，亦都冇問題嘅。首先我哋嚟處理一下雞胸肉，先將雞胸肉煮熟。其實想將肉做到唔柴嘅方法亦都好簡單。我哋先煮一煲滾水，放入適量嘅料酒，作用就係去腥。然後將清洗乾淨嘅雞胸肉放喺煲入邊，全程細火煮10分鐘。喺煮嘅時候，蓋就唔好冚實啦，防止滾瀉。10分鐘之後關火，冚實個蓋，焗10到15分鐘。然後我哋嚟處理下蔬菜，彩椒去頭去籽，將佢切成條狀。小米椒就切丁，洋葱切絲。如果怕辣味嘅話，切完之後就可以浸一下冰水。青檸切成一半就 OK 啦。然後就係醬汁，將魚露、青檸汁、咖喱醬同埋糖攪拌均勻，放喺一邊備用。我今次就用咗呢一個無添加嘅青色嘅咖喱醬，咁大家可以揀自己嘅一個中意嘅咖喱味都 OK 嘅，咁可以用黃咖喱啊，又或者係紅咖喱亦都冇問題嘅。咁相對嚟講，青咖喱佢嘅辣味會比較足少少咁嘅啫。最後就係咁嘅濃稠度，呢個時候雞肉都 OK 噶啦，就撈起身，將佢撕成絲，又或者係切薄片亦都得嘅。最後將蔬菜倒返入去雞肉入邊，淋上調好嘅醬汁，等醬汁包裹住食材，再撒少少芫茜碎就完成啦。最後送大家一首送飯嘅歌，祝大家用餐愉快。All the shadows fade away. All your streets are empty lights begin to sway. 4 a.m. as I think, oh Stockholm love. Sometimes I picture how life had been in Paris or New York or Shanghai. But you know what they say, east or west, our home is best. Warming rays, golden sunlight as the city